蒙塔格轉身望住佢老婆，佢坐喺客廳中間同個播音員講緊嘢，個播音員又應返佢，蒙塔格太太。佢係咁講呢樣嗰樣，同埋其他嘢。蒙塔格太太另一件事，仲有一件事，上面附加嘅轉換器使咗佢哋100蚊，會喺個播音員對住冇名冇姓嘅觀眾講嘢嗰陣，自動插入佢個名，而預先留低嘅一段空位，可以用嚟填入適當嘅音節。仲有一部特別嘅點波導頻器，用嚟投射個播音員嘅電視影像，對到正佢個嘴唇位，發出完美嘅母音同子音。佢個態度好友善，冇疑問，非常之友善。蒙塔格太太，而家睇過嚟呢邊啦。佢擰轉頭，雖然佢明顯冇聽緊。蒙塔格話：今日唔返工同聽日唔返工，永遠唔去打火站返工，就差一步之嘛。麥卓話：不過你今晚會去㗎，係嘛？蒙塔格話：我仲未決定，而家我有股好犀利嘅衝動。想打爛啲嘢，殺死啲嘢。麥卓話：開架金龜車去啦。蒙塔格話：唔使啦，多謝。麥卓話：金龜車條鎖匙就喺床頭櫃度。我有嗰種感覺嗰陣總係鍾意開快車，飆到95英里嗰陣，感覺不知幾正。有時我會開成晚車先返歸，你根本冇發現。喺鄉下地方揸車好好玩，會撞到兔仔。有時會撞到狗，開架金龜車去啦。蒙塔格話：唔要，我唔想。今次我想保持住呢種有趣嘅感覺。天啊，越嚟越勁啦！唔知點解，我超唔開心，我好嬲，但又唔知點解，我覺得自己中咗，覺得肥咗。我一直忍咗好多嘢，又唔知想點，我可能甚至要開始睇書啦。麥卓話：佢哋會拉你去坐監㗎，係嗎？佢望住佢個樣，好似佢喺塊玻璃牆後面咁。蒙塔格着返衫，開始喺間房度行嚟行去，靜唔落嚟。蒙塔格話：係啊，話唔定係個好主意，喺我傷害到人之前拉咗我。你有冇聽到不提講嘢？你有冇留心聽佢講咩？佢知晒所有答案，佢係啱㗎。開心快樂好重要，樂趣就係一切。而我都仲係坐喺度自己同自己講嘢，我唔開心，我唔開心。麥卓話：我好開心啊，個嘴角翹起笑樣，而且好自豪。蒙塔格話：我要做啲嘢，我甚至仲未知要做咩，但我要做件大事。麥卓話：我懶得再聽你喺度廢噏。講完就擰轉身背住佢，繼續望實個播音員。蒙塔格撳咗牆上面個音量控制掣，個播音員就收咗聲。蒙塔格話：小麥，佢停咗一停，呢間係你嘅屋，亦都係我嘅。我想我而家應該話你知一樣嘢，咁先至啱。我早就應該話你知，但係我甚至唔敢同自己承認。我想俾你睇樣嘢，我過去1年一直收埋，匿埋，有時喺呢度，有時喺嗰度，我唔知點解，但我就係做咗，一直冇話你知。佢拎咗張直背椅，慢慢將張椅穩陣拉入客廳，放喺近大門嘅地方，爬上張椅企咗陣，好似個台座上面嘅石像咁。佢老婆企喺下面等緊，跟住佢伸手拉開冷氣系統個格閘，隻手伸入去右後方摸嚟摸去，又移開塊金屬板，拎咗一本書出嚟。佢望都冇望就將本書掉落地，跟住又伸手上去拎多2本書，將書掉落地。佢對手唔停咁動作，掉書落嚟，細本嘅，幾大本嘅，黃色皮嘅，紅色皮嘅，綠色皮嘅。等到佢掉完之後，佢低頭望住喺佢老婆對腳旁邊嗰20幾本書。蒙塔格話：對唔住，我真係冇乜點諗，但而家睇嚟我哋喺同一條船上面啦。麥卓向後退，好似突然之間有班老鼠從地板度走出嚟咁。佢可以聽到佢唞氣好急促，塊面仲冇晒血色，對眼睜到好大。
佢嗌佢個名2次、3次，然後發出一下烏煙聲，向前伸手攞咗一本書就跟住走去廚房個火爐度。蒙塔格捉住佢，佢尖叫起嚟。蒙塔格攬住佢，見到佢試圖掙扎，對手亂咁抓。蒙塔格話：唔得，小麥，唔得，等等，停一停好嗎？你唔知，好啦。佢摑咗佢一巴，又捉住佢，搖佢。蒙塔格嗌咗佢個名，喊咗。蒙塔格話：小麥，聽住，聽我講陣好嗎？我哋咩都做唔到，我哋唔可以燒咗呢啲。我想睇一睇，至少睇一次。如果隊長講嘅係真，我哋就一齊燒咗佢哋。信我，我哋會一齊燒咗佢哋。你要幫我。佢低頭望實佢塊面，輕輕捏住佢個下巴，穩陣咁攬住佢。佢唔單止係望住佢，同時亦都喺佢塊面度揾緊自己，睇下佢要做啲咩。唔理我哋中唔中意，都已經踩咗入嚟啦。咁多年我一直冇要求過你啲咩，但我而家要求你呢件事，求下你呢件事。我哋要開始做啲嘢，搞清楚點解我哋會搞成咁一鑊泡。你同嗰啲靠食藥度過嘅夜晚、架車，同埋我同我份工，我哋直情係衝緊去個懸崖度。小麥，天啊，我唔想跳落去。呢樣並唔容易，我哋撐唔到落去，但或者我哋可以拼湊出嚟，搞清楚，並且互相照應。我而家好需要你，我講唔出有幾需要。如果你仲愛我，你就可以忍到過去24、48個鐘，我只係要求咁多，然後一切就結束。我保證，我發誓，如果呢入面有啲咩意義，只要喺呢嚿亂七八糟嘅嘢入面有咁一點點，或者我哋可以傳俾其他人。佢冇再掙扎，於是蒙塔格放開咗佢。麥卓拖住冇力嘅身軀，挨住牆滑落地板度望住啲書。佢隻腳掂到一本，佢見到就將隻腳縮開。蒙塔格話：嗰個女人，嗰晚，小麥，你唔喺度，你冇見到佢個樣。仲有克萊利斯，你從來冇同佢講過嘢。我同佢傾過計，而不提嗰班人好驚佢。我想極都唔明，點解佢哋會驚好似佢咁樣嘅人。昨晚我不停拎佢同打火站入面嘅人比較，我突然發現我一點都唔中意佢哋，我都唔再中意自己啦。我諗，或者最好嘅方法係打火完燒咗自己。麥卓話：蓋伊，大門傳嚟好輕嘅聲音，蒙塔格太太，蒙塔格太太，有人嚟咗，有人嚟咗。蒙塔格太太，蒙塔格太太，有人嚟咗。把聲好細，佢哋擰轉頭望實道門，書本散落到處都係，周圍都係。麥卓話：不提。蒙塔格話：冇可能係佢。麥卓話：佢返咗嚟。細細聲講，大門又響起好輕嘅聲音，有人嚟咗。蒙塔格話：我哋唔好開門。向後挨住道牆，然後慢慢跣低變成蹲低咗嘅姿勢，開始好有輕微咁用拇指或者食指輕輕喐啲書。佢喺度震，佢好想將啲書再塞返上去冷氣個格閘度，但係佢知自己冇辦法再次面對不提。佢蹲低咗，應門聲又響起，今次語氣再堅持啲。蒙塔格從地板度拎起一本細書。蒙塔格話：從邊度開始好呢？將本書揭到中間望實，我諗我哋應該從頭開始睇咯。麥卓話：佢會入嚟㗎，嚟燒死我哋，同埋呢啲書。大門把聲終於消失咗，剩返靜默。蒙塔格感覺到門外有個人喺度，等緊，聽緊。然後腳步聲離開咗，沿住條車路，行過塊草坪消失咗。蒙塔格話：我哋嚟睇下呢度寫緊咩？佢有氣冇力把聲讀出啲字，感覺到自己做緊啲咩係咁強烈。佢隨意揭咗10幾頁，呢度睇睇，嗰度睇睇，終於讀到呢段。蒙塔格話：根據估算，
有11000人喺唔同嘅時間點，寧願死都唔肯屈服從蛋殼較細嘅一頭敲破雞蛋一。麥卓坐喺客廳另一邊對住佢，麥卓話：呢句係咩意思？根本就冇意思，隊長講得啱㗎。蒙塔格話：好啦，我哋再嚟一次，今次要從頭開始。成個漫長嘅下晝，佢哋就喺閱讀中度過。出面個天落緊凍冰冰嘅11月雨，落喺靜悄悄嘅屋上面。佢哋坐喺客廳度，冇咗橙色、黃色嘅繽紛色塊同沖天炮咁樣嘅爆炸，冇着住金色網洞裙嘅女人同着住黑色天鵝絨，從銀色帽入面拉出45公斤重兔仔嘅男人。咁樣嘅客廳顯得特別空洞同灰暗。客廳入面一片死寂，麥卓不斷向入面望，個樣空洞冇神氣。而蒙塔格就喺地板度行嚟行去，返到原來個位蹲低，又將同一頁大聲讀咗成10次咁多。蒙塔格話：我哋冇辦法好準確咁講到友誼係幾時形成，就好似一點一滴要裝滿個容器，最後終於滴咗嗰滴液體，令到個容器滿瀉。所以話，經過一連串友好嘅善意，至少有一次滿瀉咗嗰顆心一。蒙塔格坐喺度聽緊雨聲。蒙塔格話：呢樣就係令到隔離個女仔咁特別嘅原因。我一直努力想諗通呢一點。麥卓話：佢死咗啦，老天，嚟講下啲生人好嘛？蒙塔格成身震緊，從客廳行去廚房，冇擰轉頭望佢老婆。佢喺度企咗好耐，望住啲雨滴打喺窗上面，然後先至又返去灰暗嘅客廳度，等啲震停咗先。佢揭開另一本書。蒙塔格話：最中意嘅話題，我自己。而佢眯起對眼望實道牆。蒙塔格話：最中意嘅話題，我自己。麥卓話：呢句我明。蒙塔格話：但係克萊利斯最中意嘅話題並唔係佢自己，而係其他一切，同埋我。咁多年嚟，佢係我第一個真正中意嘅人。佢係我記憶之中第一個直情望住我嘅人，好似我有幾巴閉咁。佢拎起2本書，呢啲人已經死咗好耐，但係我知道，佢哋所講嘅或多或少都係指向克萊利斯。喺大門外面嘅雨入面，傳嚟一下好微弱嘅爪撓聲。蒙塔格僵住咗，佢見到麥卓向後挨實道牆，抽咗一大口氣。麥卓話：有人喺門口，點解個應門語音冇話俾我哋知？蒙塔格話：我刪咗佢。從門檻下面傳嚟緩慢而試探緊嘅索野聲，呼出一啖電子蒸汽。麥卓笑咗。麥卓話：只係一隻狗，乜嘢嚟㗎？要我把佢趕走嗎？蒙塔格話：留喺原位唔好動。一陣靜默，凍冰冰嘅雨落緊，一陣藍色電子嘅氣味從鎖咗嘅門下面吹咗入屋。蒙塔格話：返去做嘢啦，細細聲講。麥卓踢咗本書。麥卓話：書又唔係人，你睇緊書，而我睇嚟睇去，一個人都冇。佢瞪住死灰嘅客廳，好似一片海洋水域，只要打開個電子太陽就會充滿生命。麥卓話：聽住，我嘅屋企人係人，佢哋會話我知一啲嘢，我笑，佢哋都會笑。仲未計有各種繽紛嘅顏色。蒙塔格話：係，我知道。麥卓話：再講，如果不提隊長知道有呢啲書，佢諗咗一下，塊面露出好驚訝嘅樣，然後變成驚恐。佢可能會嚟燒咗間屋，同埋我嘅屋企人。太恐怖啦！諗下我哋投資咗幾多錢落去，點解我要讀？為咗啲咩？蒙塔格話：為咗啲咩？點解？嗰晚我見到世界上最該死嘅一條蛇，冇生命但又好似生勾勾咁，睇到嘢但又係盲嘅。你想睇下條蛇嗎？就喺急症醫院入面，佢哋會歸檔報告，記錄條蛇從你身體入面吸出嚟嘅所有廢物。你想睇佢哋嘅檔案嗎？或者你要查下蓋伊、蒙塔格，或者查恐懼或者戰爭？你想親眼睇下昨晚燒咗嘅嗰間屋嗎？爬下嗰度啲灰，
揾下放火燒咗自己間屋嗰個女人嘅骨。克萊利斯，麥可勒蘭呢？我哋要去邊度揾佢？殮房，你聽，轟炸機飛過個天，飛過間屋上面，尖叫、低鳴、呼嘯咁，好似一座超級巨大，睇唔到嘅風扇喺虛空入面自己轉緊。蒙塔格話：我嘅老天，個鐘頭都有咁多該死嘅嘢喺天上面飛。我哋成世人，點解冇時冇刻都有啲該死嘅轟炸機飛上去？點解冇人想講呢樣嘢？從2022年以來，我哋主動宣戰亦都打贏咗2次原子戰爭，係因為我哋喺屋企玩得太開心，所以唔記得咗出面個世界？定係因為我哋咁富足，所以根本唔在乎其他人嘅生死？我聽過傳言，呢個世界係為咗飢餓而辛苦緊，但我哋就食得好飽。真係咁嘅話，成個世界都喺度做嘢，但係我哋只係掛住玩樂先至咁惹人憎。咁多年嚟，我都聽過有關憎恨嘅傳聞，雖然係好耐之前嘅事啦。你知原因嗎？我真係唔知。或者呢啲書可以令我哋行近個窿多少少，或者可以阻止我哋再次犯嗰個瘋狂嘅錯誤。我冇聽過你客廳入面嗰啲白痴佬談論呢啲嘢。天啊，小麥，你仲未明嗎？一日1個鐘、2個鐘，讀下呢啲書，話唔定。電話響咗，麥卓即刻拎起電話。麥卓話：安，笑住講，係啊。白小丑今晚會演出。蒙塔格行到廚房，將啲書掉低。蒙塔格心諗：蒙塔格，你真係好傻。我哋咁樣又可以點？要交翻啲書出去嗎？唔好再諗啦。佢打開本書，耳仔邊回蕩住麥卓把笑聲。蒙塔格心諗：可憐嘅小麥，可憐嘅蒙塔格，你都係一嚿迷糊。但你要去邊度揾人幫手？咁夜去邊度揾老師？蒙塔格心諗，等等，佢閂埋對眼，係啦，當然啦，佢發現自己又諗起1年前嗰個綠色公園，最近嗰個地方成日喺佢個腦入面浮現，而家佢記翻起嗰日喺城市公園入面發生嘅事，着住黑色西裝嘅老人家好似好快咁將啲咩嘢收埋入佢件外套度。蒙塔格話，個老人家跳起身，好似想走咁。等等，老人家話，我咩都冇做過，震住嗌。蒙塔格話，冇人話你做咗。佢哋喺綠色柔和嘅光線入面坐咗好一陣冇出聲，然後蒙塔格講起天氣，個老人家就用好弱嘅聲回應。呢次係一次奇怪又安靜嘅見面。個老人家坦誠自己係一個退休英文教授。40年前，當最後一間文學院都因為請唔到學生同贊助人閂咗之後，佢就被逼出嚟面對而家呢個世界。佢個名叫法柏，等到佢終於放低戒心，把聲就有咗抑揚頓挫，同埋望住個天、啲樹同個綠色公園。1個鐘頭過去之後，佢同蒙塔格講咗啲嘢，蒙塔格感覺嗰係一首冇韻嘅詩，然後個老人家再大膽啲，講咗其他嘢，都係一首詩。法柏對手搭喺外套左邊個袋度，溫柔咁講出呢啲話。蒙塔格知道，如果佢伸出手，或者會從個男人件外套入面抽出一本詩集出嚟。但係佢冇咁做，佢隻手仍然放喺膝頭哥度，麻木又冇用。法柏話：我唔講嘢㗎，先生，我只係講嘢嘅意思。我坐喺度，知道我仲生存緊，就係咁簡單，真係1個鐘頭嘅獨白，一首詩，一句評論，然後法柏喺唔肯定蒙塔格打火員身份嘅情況下，喺張紙上面寫低自己個地址，隻手仲係震震下。法柏話：等你記住，如果你決定生我氣，就有用啦。蒙塔格話：我冇生氣，好驚訝咁講。